大家好，歡迎收睇有道火，我係青師，今日咧繼續同大家講枉死城啊。上集同大家提過啦，喺佛教嘅文獻裏邊咧，其實枉死城嘅記載咧係豐富好多啦，同埋系統好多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用而家咧佛教去超度亡魂嘅一個好流行嘅。由唐末而嚟嘅，咁漸漸喺咧元代開始成為一個儀軌嘅，就係儒家驗口啦。提到枉死城嘅呢一段咧，其實有幾個唱法嘅，咁我就唱其中一個唱法俾大家聽啦。枉死城中濕沙，悲風起，鬼門關前，叫苦聲動地，有主無依，濕淚孤，魂歸專等今宵，內受甘露味。咁呢度咧，我哋見到啦，枉死城裏邊咧，又係有颯颯嘅悲風喎，又係呢個枉死城咧，係處於鬼門關之前嘅嚇，即係枉死城咧獨立於咧鬼門關呢個陰府十殿以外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呢啲叫苦聲動地傳入鬼門關裏邊枉死城裏邊咧有颯颯嘅悲風啊，就同之前咧我哋睇咧道教嘅科儀嘅文本咧個記載咧係非常之接近嘅，似乎咧就係應該係一個抄另一個嘅。如果以呢一個嘅成書嘅時代可以考證去計嘅話咧，似乎咧道教嗰段咧就係抄自佛教呢個儒家驗口呢邊嘅。好啦，另外咧我哋要睇咧呢個佛教儒家驗口呢個文本裏邊咧，最值得我哋注意嘅地方，或者我哋之前咧喺道教嘅文本咧未提及嘅地方咧，就係佢會提及到喺枉死城裏邊咧，其實係有啲鬼喺度嘅。呢啲鬼咧係10類嘅孤魂鬼。咁呢10類嘅孤魂鬼咧，有機會係有主嘅孤魂，有機會係無依嘅孤魂。無論係有主也好，有主即係有個木主即係有神主牌無論係有神主牌也好啦，定係咧無依嘅浮蕩嘅冇後人祭祀嘅都好啦。咁呢個咧都係分成10類嘅孤魂。咁呢啲孤魂咧就專係咧喺儒家驗口呢個開壇嘅時候咧，專係等到今晚咧就嚟到去食呢個甘露法食啦。因為佢哋餓鬼咧就係針煙咁嘅喉嘛，咁亦都係咧啲嘢食入到口咧就會俾火燒着咗嘅，咁所以先叫做驗口嘛。咁所以咧就係一個令到佢哋嚟到咧可以接受施食嘅一個儀式嚟嘅。好啦，咁究竟乜嘢叫做10類孤魂咧？我哋咧查考翻大正藏裏邊咧，原來咧係有一個清晰嘅定義喺裏邊噶。喺大正藏嘅 T1320咧，儒家集要驗口施食儀裏邊咧，就提到10類孤魂嘅定義啦。有10類孤魂者，第一，法界一切守疆護戒、陳力毀命、軍陣相持、為國亡身、官員將士兵卒孤魂眾，就係講緊咧喺戰場上邊咧係死難嘅一啲士兵將士官員等等嘅，呢啲咧係陣亡嘅孤魂10類孤魂裏邊嘅第2種咧就係第2，法界一切富財欠命、情色虛繫、生產致命、冤家債主、墮胎孤魂眾。其實咧所謂嘅冤家債主咧喺佛經裏邊最原始嘅記載咧，其實就係指墮胎嘅冤欠你係因為財所以咧令到佢咧係墮胎咧係欠咗佢條命所以令到你哋之間咧嗰個情色即係嗰個嘅阿賴耶識咧，佢哋互相拘繫咁令到咧係嗰條命咧因為生產唔到難產，
墮胎而令到個命咧係冇咗，有時同財有關啦，因為就係即係有時墮胎因為冇錢養啲仔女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欠財欠命咧，呢一啲墮胎嘅孤魂咧就會成為冤家債主啦。所以咧最原始嘅定義咧，冤家債主咧係真係講你嘅家人嘅，因為墮胎嗰啲係你嘅仔女嚟噶嘛，咁你嘅家人咧先能夠成為你嘅冤家債主嘅，就唔係而家坊間咧民間信仰啊、網台節目啦、靈異故事啊，所有嘢咧都話你上世前世咧同你有冤欠嘅冤家債主，就唔係咁嘅。所謂嘅冤家債主或者冤親債主咧，係佢真係你嘅家人，真係曾經係你嘅親人咧，先至係冤家冤親債主嘅。好多時咧，亦都係咧專指咧呢啲墮胎嘅胎魂啦。所以第二種嘅孤魂咧，就係墮胎孤魂啦。受累孤魂嘅第三種咧，就係第三，法界一切輕薄三寶，不孝父母，十惡五逆，邪見孤魂眾。咁咩叫三寶咧？佛法僧就三寶啦，即係你唔尊重佛啊，你走去燒佛經啊，或者咧係你對於啲僧人咧取笑佢啊，藐嘴藐舌啦，咁就叫輕薄三寶啦。你不孝自己嘅父母啦，同埋十惡五逆啦。十惡咧就係身三口四意三嘅十惡嘅惡業啦。咁五逆咧就係殺父殺母、殺阿羅漢、出佛身血同埋破和合僧，咁呢個就叫五逆嘅罪業啦。咁有以上嘅燒經啊、毀佛啊、出佛身血啊、毀謗三寶啊、殺父殺母啊、破和合僧啊、呢個殺阿羅漢啊，有以上種種嘅邪見嘅人咧，佢哋死咗之後咧，就係十累孤魂嘅第三種，就叫邪見孤魂眾啦。受累孤魂嘅第四種咧，就係第四，法界一切江河水溺，大海為霜，風浪漂沉，採寶孤魂眾。就係講緊咧喺海上邊咧，係你採水裏邊嘅海鮮啊、珠寶啊，或者係喺經商嘅時候咧，坐船過海啊、行橋啊，或者喺海上邊咧係游水啊等等啦。所有喺水裏邊江河海裏邊咧溺亡嘅、浸死嘅，就係第四類啦，就係淹死或者叫浸死嘅孤魂眾啦。受累孤魂嘅第五種咧，就叫做第五，法界一切邊地邪見自命蠻夷孤魂眾。如果你係生為蠻夷啊，喺邊地受生，或者咧你係喺邊地邊疆打仗啊，被擄走去到蠻夷嘅地方，喺嗰度死咗嘅話咧，你就係呢一種咧邊地孤魂眾啦。受累孤魂嘅第六類咧，就係法界一切拋離鄉井，嚇死他鄉，無依無託，遊蕩孤魂眾。呢啲孤魂咧喺生前咧遠離咗自己嘅他鄉啊，嚇死異鄉啦，喺當地咧無依無託咧，冇人祭祀咧，就成為咗咧喺枉死城裏邊嘅遊蕩他鄉嘅孤魂啦。受累孤魂嘅第七種咧，就係法界一切河井刀索、赴火投崖、牆崩屋倒、樹折岩摧、獸咬蟲傷、橫死孤魂眾。以上種種嘅死法咧，古人都係覺得咧係一啲不尋常、不正常嘅死亡啊，所以叫做橫死。係有啲咩咧包括係火燒死啊、跌落山崖死啊、俾啲牆砸死啊、個屋冧落嚟砸死啊、棵樹跌落嚟砸死啊、啲岩石跌落嚟砸死啊、老虎猛獸咬死啊、毒蟲毒蛇咬死啊，或者係咧俾刀斬死啊，俾繩索吊死啊等等咧，呢一啲都係橫死啊，種種嘅不尋常嘅死亡咧，就叫做橫死嘅孤魂眾啦。咁佢哋都會聚集喺枉死城入邊。受累孤魂嘅第八種咧，就係法界一切獄中自命，不遵王法，賊寇劫盜，抱屈含冤，
大辟分屍，犯法孤雲眾啊。咁就係咧，你因為犯咗王法啊，所以受到刑罰啊，受到死刑啊而死嘅咧，喺獄中裏邊咧係即係混下你死咗嘅，或者咧係俾賊咧去打劫你嘅時候殺死嘅咧，呢一類咧都係叫做犯法嘅孤雲眾啊。十類孤雲嘅第九種咧就係第九，法界一切奴婢給使，勤勞陳力委命貧賤孤雲眾。咁如果啲人咧生前係貧賤到咧將自己賣身去做奴婢嘅話咧，咁死咗之後咧都會成為枉死城裏邊嘅孤雲嘅。十類孤雲嘅最後一種咧就係第十，法界一切盲聾暗啞捉跛手攣疾病纏綿擁追殘害鰥寡孤獨無靠孤雲眾啊。咁就係講緊咧一啲人盲啦，睇唔到嘢啦，聾啦，聽唔到嘢啦，暗啦，聞唔到嘢啦，啞啦，講唔到嘢啦，捉跛手攣啦，隻手好似痙攣咁樣啦，隻腳跛咗啦，咁啊有好多長手尾嘅疾病啦，疾病纏綿啦，慢性病啦，擁追殘害啦。擁追如果係身體表面就係啲皮膚病嗰啲毒瘡啦，喺身體裏邊咧就係啲腫瘤咁樣啦。咁啊鰥寡孤獨咧，鰥咧就係冇老婆啊，死咗老婆嘅男人；寡咧就係死咗老公嘅女人；孤咧就係孤兒啦，就係冇父母嘅兒童；獨咧就係老人家咧就死晒啲仔女咁啊叫獨啦。或者咧絕子絕孫咁又係叫獨啦。咁呢啲無依無靠嘅有病傷殘同埋咧係冇人理嘅人咧，都會係成為孤雲噶。咁呢個以上咧就係十類嘅孤雲啦。咁而呢十類嘅孤雲咧，按照儒家驗口呢一部咧喺佛教裏邊非常流行嘅去超度餓鬼嘅儀式嘅文本裏邊咧，就係講緊咧呢十種嘅孤雲咧，都係身處於鬼門關前邊嘅枉死城裏邊咧，係作為羈留嘅，咁係悲傷痛苦嘅喺裏邊啦。今集咧係枉死城嘅第三集喎，但係咧仲未講完㗎，仲有好多文獻嘅資料咧，有好多琳琅滿目、好精彩嘅內容啊！咁我哋留翻下一集第四集再同大家分享啦。歡迎大家咧訂閱我嘅頻道啦，可以聽到呢一啲有趣嘅真正學術考證過有文獻記載嘅宗教知識。咁亦都希望你咧可以讚好我嘅影片啦，亦都可以留 comments 啦，你可以講下你有咩嘅睇完嘅意見啦，或者你想追問嘅問題也可以啊。如果你純粹想支持我嘅，你可以喺下低打歸依度母頂禮心經啊。亦都歡迎你將影片咧 share 俾你嘅朋友，等佢哋可以咧得到正確嘅宗教知識。喺呢個咁混亂、咁多網上邊恐嚇嘅資訊啊，咁多咧係唔知點解會出現嘅以訛傳訛嘅資訊嘅底下咧，我哋都可以咧得到一啲正確嘅資訊。願道母保佑各位，我哋下集再見，拜拜。